今次行西隧口呢度呢，就係4個好深刻嘅地方啦，自己。哇！纜車站之前有間望標店喺度。哇！好大啊個站。哇！好得意啊呢隻嘢。Welcome to the Shin Hosaka Ropeway today. On the left. Please throw away garbage in the designated areas. Soon arrive at Nabe-Daira Kogen Station. 巴西嘅。開始有啲濕濕地嘅感覺啊！ You can make various wishes come true, such as good health. お早めにご着用ください。また、登山をされるお客様は安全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皆様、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我睇緊啊！女仔嗰個包好得意啊，係叫魚燒啲啊。啲魚燒。佢已經除雪罩先入去啦。睇得到？睇到。啊！聖誕樹。哇！我知啊，我 feel 到啊，我 feel 到啊！哇，去到呢度喎，屌！哇！動物腳印嚟喎呢個。嗯。咩啊？動物嘅腳印。咩腳？就石頭邊邊。唉，煲湯都冇渣。依家呢，我就上到嚟呢個頂之森呢度啦。今日呢，呢個天氣真係好好㗎，12月10號。睇得藍天白雲啦，天氣又好啦，又冇話太凍啦。雖然係-9度，但係個保暖裝置都好緊要嘅咧，保護條頸啊、頭啊、手掌腳掌最緊要啦。咁樣最壯觀就睇到後邊嘅阿爾卑斯山呢個全個360度嘅景啦，好壯觀，好靚，好似同大家講緊呢個白色聖誕節啊！齊裝備先有好入去。如果冇咗佢冇晒告示牌，入咗個真正嘅林，我哋有機會。條路係咁，
呢一度咧靜到風都聽唔到，蚊都聽唔到，靜到好似靜止咗咁樣。我哋而家就行呢一個比較專業嘅單身人士行嘅一個路咧，或者呢段山徑呢度咧，就係嗰度入邊一個林嚟嘅，就唔係普通遊客咧，或者係冇乜裝備咧，唔建議入埋呢度啦。係啦，你有一個位，梗係睇到啦，屌！影唔到相。嚇？張卡唔見埋，佢神地。哇！開始落暴風雪啦，睇下啲雪粒開始慢慢咁樣跌落嚟啊！仲更加有 feel 喎呢個，而家呢一刻。平時我哋呢兩日都見到雪啦，今日而家開始落雪啦，細細粒咁樣，正。咩高山植物？係喎，睇時間落翻山喎。嚇？知啊，纜車啊！絕對知道啊！呢個沿途都有啲絲帶，大致上都係你啲雪景啦，松樹啊，同埋白雪雪嘅雪咁樣。因為咧頭先有幾次咧太凍啦，部GoPro都頂唔順啦，所以就熄咗好幾次。不過唔緊要，盡量拍到俾大家睇。呢度。好啊。埋頭苦幹影相，好雪嘅。好靚啊件衫，嚟啦！有料啊！住嗰度。今次行西隧口呢度咧，就係4個好深刻嘅地方啦。自己第一就係行日本嘅山啦，第二就係行呢個雪地啦，玩下雪啦。第三就睇到呢個好靚嘅阿爾卑斯山嘅風景啦。第四咧就可以克服到呢一度大約2156啦，當2200海拔2200米嘅高度啦。咁你跑嗰時咧個氣都會喘嘅，但係都唔緊要，慢慢適應到啦。喺度玩幾日咧，佢就會慣嘅啦，超正。咁都希望大家睇完呢段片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嚟呢度玩下啦，趁呢個冬天落雪嘅時候。動翻去轉頭，呢個先，呢個唔係聖誕樹紅啤啤啊，吸住咗啊！奇怪定係攞唔到平衡啊？點解啊？好粗嘅條毛。係啊，好似幾好嘅紀念品咯，呢個。入到我。
終於都見到我身後邊呢個雪人啦，呢、個就係一個熱點啊，得意啊呢個！睇下呢度一望無際啊，成個仙境咁樣啦。唔想睇佢，你睇呢度，呢度就有一張瞭望台望遠鏡嘅，介紹下咧，睇下前面見到咩山啊！今日我哋冬天啊，白茫茫一片啊，落雪嘅，乜都睇唔到啦。睇啲介紹就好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纜車嘅機房啊，我哋可以睇下啦。哇，勁大個轆！冇咯，係喎，點解係呢啲細時候係幾隻蛋喺度嘅？呢度有啲資料嘅，俾人哋針腳用嘅。本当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本日は新穂高ロープウェイにお越し。呢啲都好得意喎，啲散紙包走得意喎。狗一袋一即係40零50蚊到。由貓頭鷹呢度呢啲綠銅頂就可以放下嗰啲雀仔嘅聲啊！好，第3站我哋就嚟到呢個地獄平沙房失題啊！跟住咧，沿住呢條 U 型嘅橋落去咧，就去到嗰個軟質湖啦。唔係。佢話我鳩噏咯，佢話我唔信咯。我影咗個。睇下兩邊，全部都係雪景啊！